多得咧團長 Ronald 同埋 Esther。大力嘅領導，咁咧除咗兩位咧，我哋每個星期咧都收到啲 email 咧，就由啲組長咧就係發出去嘅。咁但係收到 email 咧都唔知邊個打邊個，咁不如咧我哋咧就今日咧將嗰幾位組長咧就介紹俾大家認識一下。排名不分次序，第一咧就係阿 Chris Lie， 起身，請坐低，冇獎嘅。第二係 Joe Cam， 邊位係 Joe Cam？Joe Cam 冇嚟啊？ OK， 第三位係盧文海，第四位係蕭星曾兆星 ，OK， 第五位咧就係蕭永英，起勢。另外咧係 Tom Chan， 第七個小孩係 William。尤其是呢一兩年，咁或者我行咗12年到啦，咁好高興咧，就有好多新嘅面孔。咁如果唔係你哋有新人加入咧，咁我哋呢一個週五晚報咧就好難繼續行㗎啦。咁所以啲後浪咧就真係好緊要嘅。好多謝你今日咧能夠走呢個 party 咧，其實咧應該係我哋應該好多謝有4位嘅4位搞呢一個 party。最勞苦功夫邊一端啊？出嚟阿 Sandy 哥。